之後第34題啦，咁佢一起手就 given 咗2個 A 就變做1個 B 嘅，OK，咁佢就講啦，而家咧就1mol A 就0.1mol嘅 B 就 react 啦，之後就邊個圖係 show 個 variation，咁呢個其實就唔難嘅，而家係講緊2:1嘅，你用2mol A 先會出1mol B，咁咪計下啲差價咯。第一個先啦，呢度嘅差價咧叫做0.6，打 B 咧 B 就由0.1變0.4，即係出咗0.3，嗱，似乎係 OK 嘅，因為真係2:1狀態，1號係正確嘅。咁2號咧，阿 A 就由1變0.2，就跌咗0.8嘅個差價。咁但係呢個阿 B 咧就由0.1變0.4，即係0.3，咦都唔係2:1嘅，咁啊即係唔啱咯。C 由0.1變0.6就係用咗0.4，呢個由0.1變0.3就係用咗0.2，咦都係2:1喎，咁即係都係合理咯。咁所以答案13就係 C for cat。